好，咁當你呢，如果呢成功練好晒兩個波嘅時候，我哋都非常穩陣啦，知道點樣去玩兩個波，咁我哋呢就可以開始三個咯喎。咁當然我哋要攞多一個一模一樣大細嘅第三個波啦。好，咁啊，首先教下大家點樣揸三個波先啦吓。咁咧同樣地，一隻手揸兩個波係一樣嘅，三隻手指前面揸住第一個啦。第二個波係屬於左手嘅咯噃，第二個波會拋出嚟嘅。第三個先至會係翻返去第一隻手嘅手指尾加掌心加手指公夾實，即係銀色拋完到呢個金紅色，再到呢一個金銀色嘅。好，咁我哋試下開始拋咯喎。拋嘅時候，第一個先拋上去，第二個就開始拋啦。咁呢個係1、2，係咪？咁我哋再嚟啦。我哋拋埋第三個出去嘅時候，一樣嘅啫。將第三個波，第二個波就嚟到嘅時候，第三個波就喺第二個波嘅底下開始拋過去咯喎。1、2、3，呢個就係三個波啦。好，我哋再嚟一次。1、2、3，將第三個波一樣大細咁樣拋埋過隔離。好，如果你練到第一個，咁我哋呢就可以試下用左手開始先咯喎。好，咁第二隻手開始先一樣啦，都係第一個波、第二個波同第三個波嘅。咁我哋就開始1、2、3。OK， 兩隻手都可以開始嘅時候，1、2、3， 1、2、3。如果你兩隻手都可以練得成，拋得晒三個波嘅話，咁你就可以唔停咁繼續拋咯喎。1、2、3、4， 1、2、3、4， 1、2、3、4， 1、2、3、4。當然你仍然都要記住唔好追波啦，眼要望住前方，係啦，波嘅高度一定要注意，每一下都一樣大細，放鬆啲你個膊頭。1、2、3， 1、2、3， 1、2、3，接得返晒，咁你就可以學成三個波啦。